嘅嘉賓，我哋要睇清楚先。嚟嗰啲人咧，個個都係嘉賓，又個個都係自己人。點解咁講咧？一方面咧，就我見到係啦，有啲屋企人又嚟啦，同埋咧特別咧唔單止係我哋嘅同學老師屋企人，咁咧仲有咧係我哋咧好多嘅同學實習嘅教會嘅會友啦。咁亦都係我哋崇基學院嘅同事嘅好朋友啦，就唔係淨係我哋同學、老師，好多屋企人朋友咧嚟支持㗎。咁今年咧就好特別啦，因為今日我哋主禮嘅嘉賓咧，就同往年都唔一樣啦，因為我哋今年除咗我哋校友之外咧，亦都有啲係街坊好友等等咧都嚟。咁我而家咧就逐個咧介紹我哋嘅嘉賓先咁咧就首先咧又係屋企人又嘉賓嘅我哋嘅院長梁建輝院長。咁咧就有我哋嘅校務伍惠良律師，呢又係嘉賓，又係即係自己人係嘛？又記得佢成日要澄清話我哋起身記得為查佢嗰間係嘛？咁好想教佢咧，成日都頂住話梗唔係啦，係咪？我哋呢個係成日都打呢個配對啊嘛，係咪？即係佢間大得滯，如果需要多人時候就去嗰度坐啊嘛。請兩位嘉賓請坐先請坐先。咁仲有咧又係屋企人，又係嘉賓，就係我哋校董會主席陳顯章牧師。咁仲有一位又嘉賓，又係自己人，咁就病到牙到升，但係咧佢都話要嚟。咁剛才咧話我聽已經經過呢個威爾斯親王醫院㗎啦。就係我哋籌款委員會主席李炳光牧師，引我哋鼓掌就佢同佢收聽到啦咁因為阿 Ben 嘅長標車佢嚟，希望佢唔會蕩失路啦，係嘛？咁仲有咧，我哋今日咧亦都有我哋嘅校友，就分別有咧我哋剛剛畢業冇幾耐，就係沙田堂嘅堂主任殷明先生。咁咧就無意外咧，去到22號就都可能做佢哋㗎咁請佢出嚟，呢句咩佢？係主任我哋做委員會好少咧，嚟可能佢哋一做主任咁佢差唔多近年嘅第一個咁跟住咧就我哋主恩堂嘅主任何謂校友牧師睇下何主任。呢兩位咧都係好年青嘅唐主任，而家佢哋嘅榜樣就係咧，佢哋畢業之後咧，差唔多每年咧，我哋個人就咁樣參加，而且唔係佢自己嚟喎，咁呢單係會友嚟㗎。咁咧先請沙田堂嘅會友請到呢手，沙田堂嘅，有幾個好，主恩堂嘅會友請舉手，好嘅咁咧。仲有好多堂嘅，我見到咧唔同嘅地區波美珠珠咁金鐘多啦咁咧除咗呢幾位之外，仲有邊個校友喺度今日咧就麻煩咧網上參加嗰啲校友啦，今日先有會開咁我見佢哋有啲對我哋廣州嗰陣時咧就開會即係大家入乜嘢都識做啦有校友做榜樣咁我咧仲有咧就係咧我哋體育學院嘅鄭開文教授，喺呢度，嗱，出嚟學院嘅代表呢個出嚟仲寫咩簽名支持緊誰真係咁嗱，仲有好特別啦，就咧我哋剛才咧見到我哋學院嘅學院呢個叫做學院辦事處如果直講嘅話，嘅同事佢哋咧有一個叫做沙田友藝術中心，佢哋成個中心嚟支持我哋。咁咧特別咧，我哋請咧係梁志德都會出嚟咧做嘉賓啦梁志德先生係啦阿梁太咧，佢差2年前咧中風，但係感謝主慢慢咧仲線咧好翻。雖然而家咧行動都麻麻地，但可以諗到上年前佢中風嘅時候咧，完全唔可以行㗎但係佢咧支持我哋咧，今日咧都嚟參加同埋支持俾啲掌聲，攞啲鼓勵咁咁巧真係識做喎。咁咧我咧10幾年認識佢啦因為我喺灣仔紅區做呢個主任牧師嘅時候咧，我哋有啲唔同咧嘅合唱團，咁咧佢係音樂嘅一個好叻嘅
交佢嚟幫我哋協助相傳啊！咁啊，嗱，雖然佢哋咧重複，但係咧繼續喺藝術中心咧幫手啊，繼續咧就求嘢今日嚟支持我哋啊！咁真係好難得啦嚇！咁啊，鄭教授出嚟做咩？仲喺嗰度簽完晒名啦，而家太遲啦，你唔係點解俾人支持你啊？我講咁耐，其實咧等你唔識嘅啫，係嘛？一齊喺度鼓掌啊！你睇佢個樣咧，似病㗎係嘛？精神氣氣係嘛？但係其實咧，你睇埋佢做啲梗係知啦嚇。咧，所以咧特別歡迎啊，李牧師啊！咁好啊，我哋而家咧卒之咧就即係。